Hello， 大家好，荃灣區中原地產王仔介紹樓盤時間。好耐冇見大家啦，自從上個月7月之後啦，今個月嚟到8月10號啦，有啲客戶都問，好似冇乜新片介紹。今日介紹呢個就海之戀愛完美嘅兩房緊廚，廁所有窗啦，客戶最喜歡嘅，非常之罕有放盤。未介紹樓盤之前，我就講一講7月份個成交同埋啲宗數先。7月份嘅成交咧，大約有接近有90宗，二手嘅買賣，成個荃灣區啊，包括埋居屋啊、洋樓啊等等啦。一切咧就以田土廳為實啊。田土廳嗰個就最準確嘅，因為全部都上晒律師樓。6、7月份嗰個成交咧，其實就二手成交啊，同埋一手都係普遍會少咗嘅。個原因係咩咧？其實好多客戶個心態就會覺得有機會或者可能9月份會加息，導致佢哋進入咗個觀望態度。其實諗深一層，如果打個比方，9月份真係加息，係唔係真係好影響你買嗰個意欲咧？因為而家講緊你每借100萬供30年，講緊個利率係3.25厘啦，就大約供緊4352蚊，4352蚊，供30年啦。如果打個比喻加1/8厘，你每個月可能供多咗69蚊，每100萬計啊。如果你借1000萬，你大約供多690蚊，係咪真係好影響個供樓呢？其實都係個心理上有少少影響嘅。段片裏邊咧會舉咗3個例子，打個比喻，供多咗1/8厘，或者有機會有啲人講到話加1/4厘，呢個應該機率唔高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好啦，我哋講住係咁多先。嚟翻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就係海之戀愛完美嘅3C 座。層數唔太高，有咩好處就望翻自己屋苑嘅內園啦，一定有海景。幾個 selling point 一定要同大家講嘅，就係入到嚟個洗手間有窗啦，又係好緊要嘅，非常之緊要。唔多單位緊廚嘅海之戀同埋愛完美。多數都 open kitchen， 因為佢大部分都係嘅。呢個單位就係屬於緊廚嘅系列，非常之罕有放盤，所以立即要同大家參考下。因為大部分客戶咧都係中意啲緊廚啊，洗手間有窗，就算 even 你有浴室寶號，都要間唔中要開下個窗嘅。所以我會介紹俾大家啦，好冇？大門入嚟就洗手間啦，長江嘅系列多數都係咁噶啦。入翻嚟咧就係個飯廳位置啦，我哋呢度咧就擺到6人餐台，絕對冇問題㗎。喺呢個位置，圓台型啊，係都係冇問題嘅。多數擺4方啦，係啦。頭先講明啦，中意緊廚嘅客戶又可以望下啦，因為緊廚有咩好處咧？可以明火煮食啊，因為有啲客戶中意煎炒炸。啲油煙唔會供到出廳，呢個係第2個 selling point 嚟嘅。3個爐頭任你煮啦，雪櫃、洗衣機、微波爐啊嗰啲歸納晒喺個廚房裏邊，就唔使 open kitchen 啦。食完飯過嚟客廳啦，好自然啦，客廳坐呢邊啦。露台位置，我呢邊嘅方位咧，露台望出去向西，有海景。呢個景係靚嘅，相當靚嘅。望翻麗城嗰邊啦。最右手邊咧就係向北大帽山。開揚啲嘅。同埋自己屋苑嘅內園。轉頭會睇睇啲睡房嘅。啲睡房咧，你就會見到屋苑內園泳池啦。我哋先睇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入到嚟咧。Queen size 嘅床擺得落㗎啦，綽綽有餘。King size 都係冇問題嘅，可以睇下，因為我都大隻，攤開晒手。呢度咧仲要係有2個窗嘅，呢個都仲有個窗嘅。
咁啊做咗對流效果，咁啊呢個窗可能少開啲，咁啊因為個景就一般啲嗰個位置，咁啊呢邊個景啊靚仔啦，望翻屋苑啊，自己屋苑啊，記住係內園泳池，前面係個泳池嚟嘅，咁啊見到一啲水流落嚟咧，好似瀑布式咁咧，都係好細心咁打造嘅。咁啊仲有個衣櫃位喎，衣櫃位主人房有衣櫃位又好緊要，做到上頂，記得做到上頂，咁啊變咗收納空間好充足噶啦，非常之充足。咁啊睇完主人房，睇埋個客房，客房呢邊，咁啊雙人床啊擺得落啦，同埋 L 型嘅窗，採光度相當充足啊，採光度。咁啊都係望翻自己屋苑嗰個內園啦。咁啊有啲小朋友跑動都望到嘅，就 even 你自己小朋友喺下面跑啊走動都叫到佢。咁啊有啲客會唔會打開窗嗌佢上嚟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就都非常之清晰嘅望到自己屋苑內園泳池啦。咁我今日介紹呢個兩房呢，就介紹完畢啦。我而家就係身處於個露台位置，啱啱有個太陽準備日落啊。咁而家個時間係4點零鐘，最靚嘅景觀呢，就係傍晚6點零7點。點解？因為個汀九橋會着燈，紅色燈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啊海景位置啦，係啦。咁啊今日介紹呢個兩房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唔介意可以打俾我啦。我電話係61385448，中原地產旺仔。